泰國咁熱，我以為係冇有溫泉㗎啦，點知？好啦，而家咧我就喺清萊嘅邊同清邁嘅邊界嗰度啦。咁呢度咧亦都係清萊最後一個景點嚟嘅，就係一個溫泉。你睇下呢個溫泉幾澎湃，嘭嘭聲啊！真係。好，係咁樣樣。啲人有個人啊喺度落蛋啊。嗱，呢度咧都有一個細啲嘅溫泉，係咁樣嘅，一條泉眼嚟嘅呢度啊，佢噴出嚟㗎。咁整塊板咧就撳住佢，咁咪噴到好高啊！就呢度啦。呢個就係我喺清萊去清邁最後一個景點，係啦，有牌寫住㗎，喺邊境嗰度㗎啦。最後一個景點，我哋而家咧就係往清邁嗰邊走㗎啦。咁啊，周圍係有啲咩環境嘅咧？咁啊，我哋對面馬路嗰度咧，遠處咧係有一個印度廟㗎。我帶你睇見啦，有個印度廟㗎。因為我哋而家趕時間，我哋唔去啦。我哋淨係咧嚟呢個泉眼嗰度睇一睇。嗱，呢個人咧就放啲蛋落去嗰度，要整熟佢啊。嗱，呢個細路仔，放啲蛋落去咧，要整熟佢嘅。你見唔見到？係啦，有啲鵪鶉蛋，咁啊擺低咁樣做。我睇唔喐嘅。係啦，嗱，呢個亦都係個溫泉嚟㗎，細細地咁樣，側跟咧就有啲人咧就賣嗰啲蛋㗎啦，鵪鶉蛋一籮蛋啊，一籮籮咁樣鵪鶉蛋啊，咁咧就俾佢咧拎落嚟呢度，係啦，個溫泉嗰度浸嘅，吊喺度咁樣落熟去滾蛋 ，OK。好，呢度咧就係一個溫泉咧，係浸10分鐘啊。OK，我而家咧就落去浸啊，整下先。哎呀，真係腳啊！哇，好熱啊！睇一睇你添，我都喺度震下震。哇，好熱嘅呢個廚架，有啲有個廚架出嚟㗎。哇，好熱嘅，就來辣死我啊！呢度咧就係浸溫泉嘅地方，呢個溫泉咧就流出上嚟咯。好，唔知呢條唔知熱唔熱咧？我睇下先，伸隻腳落去睇下先嚇。哇！呢個冇咁熱喎，呢個頭先嗰個好熱嘅，哇！好似淥熟我咁樣啊。OK， 好熱啊。OK， 好得啦。唉，呢個就係我中伏嘅經過啦。